講起維生素 D，好多人嘅第一反應就係補鈣嘅好拍檔。冇錯，我哋都知道佢能夠幫助鈣嘅吸收，維持骨骼強度。但好少人知道維生素 D 佢通過血液到達大腦，參與調節多種神經遞質嘅合成。遞質水平過低，人就會陷入低落、焦慮，甚至出現抑鬱嘅傾向。而維生素 D 就係協助呢啲遞質嘅生產同傳遞啦。更有意思嘅係，人體98%嘅維生素 D 唔係靠食出嚟嘅喎，而係皮膚喺紫外線照射之下自己合成㗎，所以都叫做陽光維生素。吸收陽光維生素嘅最恰當嘅時間呢，就係上晝10點前或者下晝4點後。維生素 D 係脂溶性嘅維生素，需要脂肪同運動幫助吸收利用。每日快步行30分鐘或做瑜伽拉伸，唔單止可以促進血液循環，仲可以補給維生素 D 更好地工作㗎。